拍片嚟而家。係啊，我都見到。好彩呢個私人伺服器嚟嘅，唔係嘅話咧，一用公共嘅話咧就拎到爆啊！成個伺服器得，哦得，我用緊期間限定嘅 code 啊，幾正。係啊，你睇下，有一個汽車廠，HKU 汽車廠。喂，得下旅遊巴，你開咩車啊？唔通你就好彩我用 Samsung 啫，因為我用 Samsung 嗰陣時咧，一掂個剪貼板其中一個掣咧就可以撳嗰啲塗裝嗰啲。等埋我，上緊客，上緊客，上緊客，都係上完啦，上完。我唔知，直插安達臣。我可以做廣播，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，唔係呢個城巴嚟㗎，冇嘢啦。噔噔噔噔，歡迎乘搭城巴142線前往陽光碼頭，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City Bus Route 142 towards Sunshine Pier。嗰陣咧，算啦，我都好少搭城巴，我都唔係太知。白鴿村開會，祝各位旅途愉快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on behalf of Karen Motorbus Company，哇，上車啦！我試下做下一手軚先。點解嘅？其實單層巴士都做到嘅，你知唔知？我曾經用拆樓車開廿一號咧，然之後係做到一手軚嘅。我就係用嗰架咯。哇，好黑啊！哇，咩料啊？好，肯定係垃圾房。嗰啲啊，我鋪床得，我等埋你啫。哇，好光啊！救命！係啊，我哋 mix 咗埋一齊。三門。
sorry，我而家用緊手機咯。iPad 即係嘅品種即係平板電腦。我用 Samsung 平板電腦，我嗰部廢咗，已經見到你。我嗰部三星平板咧，已經由2019定2020買啊。我嗰部已經見到裏面啊，已經見到啲零件啊，然之後仲可以用到啊。我唔知啊，我仲用嗰部嚟做功課喎。係冇爆炸就嚇。其實我唔明點解呢，我逢親玩陽光群島嘅大型伺服器嗰陣時，我就會 crash 噶。可能因為太多 RAM 數，所以係。Hello，我哋而家玩緊陽光群島。你都入嚟，我哋開緊142喎。等陣，我哋下一個站就係艾迪斯，唔係艾迪城時間廊啊，時間廊咯。我哋就快入西隧啦噃。等陣，隔旅遊巴去咗邊啊？喺後面。OK，我哋而家入西隧啊。下一站係西區海底隧道轉車站。The next stop is Western Harbour Bus Interchange。下一站是西區海底隧道轉車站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緊握扶手。頭搖又尾擺，漂移境界bus。頭搖又尾擺，漂移境界。我一早已經失敗咗安全駕駛啊，因為一超速嗰陣時已經係失敗咗。可能係因為唔係，可能係因為咧你揀嗰架咧比較快，即係舊頭，可能永巴嗰個舊頭俾嗰啲引擎用咗 V8引擎。我呢、個我呢、個我叫極速傳輸嘅速度，我仲要化埋發呢個未未啊！我哋而家出隧道噶咋，你可以喺明月角嗰度。
我要有美擺，飄移境界。我要有美擺。Central South Bus Terminus. Central South Bus Terminus。哇！有人咁快就去到北環啊？唔係係MTR 咯。係邊個打嚟？有人打嚟應該。我唔知啊，好似有人死啦！係冇咗10秒時間啦。如果我10秒之內冇得入 Roblox 嘅話，我就會冇嘢啦，冇嘢啦。我啱啱好叻啊，冇咗。你係咪 crash 咗？唔係啊，我哋而家喺北環轉車站嗰度，而家喺北環轉車站嗰度，我而家駛緊過嚟。哇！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，我錄緊片啊！喂，我阿媽都喺我身邊噶，唔好爆粗啊！你哋小心條片啊！碌咗翻去話俾人知道嘅話，佢又放心啦嚇。你哋小心條片，俾人又知道啦。我而家係北環啊！嚇咁都得？AMB 轉車站，轉車站，轉車賣。哎呀，我唔先時啊！我而家要我我睇，我已經曾經試過。有冇人可以做到？真係有冇人可以做到？秋名山轉法啊？求文字筆，求文字筆。哦，我知道呢條，我知道 RIP。嗯，好慘，死晒啦！哦，我又炒咗車。我都唔係太知道。而家去緊紅地磚。肯定。其實有冇人可以整紅 van 曲啊？紅 van 曲，其實整曲咧，你都係要用 Compouter 噶。我而家我而家去楓樹里，我而家要去楓樹里啊！我去楓樹里，我超埋紅燈啊！嗯，
轉彎。哇哇！有個人名叫 KMB 8721，無端端使埋嚟啊！你又唔係亡命運輸嘅一部分。嗱，雖然喺亡命運輸有群組啊。啊，有咩？我而家咪開緊142。有時候我睇唔出對差嘅。有隻擺底。Oh my god！有一隻啊喺凳底。我而家嚟，好慘啊！死火！我而家我而家算啦，我而家去玻璃樓先。我撞死咗人啊！安靜啊！我撞死咗人啊！我撞死我陽光碼頭等我，而家要搞咩？我哋而家唔係頭文，我哋而家唔係應該送乘客去目的地，唔係送豆腐去人哋屋企嗰度。我哋而家唔係送緊豆腐，我哋而家送緊乘客啊！哇！真係呢個係第一次，係有11個部門嘅。其實142，你覺得個走線係咪有少少奇怪？係咯，我都想問下，點解142要兜埋文化區咧？哇！太正啦，消防局太正啦，消防局係咪有人打過嚟？中環醫院吓，你咁快就去咗嗰邊啊？因為我哋開啩舉報。哎呀，我都知啦，我講笑啫嘛。都話嘅啦，係咯，我都唔係太知。哦，嗰個應該係我嚟嘅，係咪咧？應該係咁正。唉，你電話響啊！哇，太正啦，仲間
仲爭5個站就搞掂晒㗎，太好啦！我係中話俾你話俾你哋知一樣嘢啊！我阿媽以前喺馬鞍山嗰度翻工嗰陣時，你知道嗰陣時咧，屯馬係咪未有顯徑站嘅？就係咧嗰陣時係咪得個803嘅？你知唔知道我阿媽嗰陣時佢翻工嗰陣時，佢搭 van 仔幾多分鐘就去到馬鞍山啊？10分鐘，10分鐘就去到馬鞍山啊！睇我緊片啊！我阿媽神仙唔係錯，我唔知喎。咁快？哇！佢肯定係佢肯定佢佢肯定佢肯定大個咗嘅時候咧，諗住哦，有人好似諗住大個嗰陣時，有人好似大個嗰陣時諗住做咩？通宵紅 van 司機啊！你真係想做㗎？大個真係想要做通宵紅 van 司機，爽啊！仲爭2個站就搞掂晒啊！咪太空館附近，太空太空館附近咯。我唔知，我而家轉緊彎。太好啦！太好啦！文化區嗰邊係1個站都冇啊！我而家喺第18啦，我而家去緊第19個站就搞掂晒。OK 啊。係啊，點解個橋硬係都要有個死人閘嘅？呢個牌冇。之後我個 friend 又入咗嚟。太好啊！我老豆買咗朱古力俾我老母。唔係俾你啊，李成浩，係爸爸買俾媽咪㗎。我就係話俾佢哋知啊。死人閘唔開啊，就係。唔准食住。爸爸送。偷食先。肉啊！大正啊！呢個死人閘啊！好吸引啊！
其實你知唔知到時咧，盧鐵咧就會有就會喺陽光群島嗰度噶。幾張係幾錢港紙啊？梗係啦，應該喺2026年之後先有。香港就咁平咯，香港就買到好貴。近嚟㗎。係啊。係啊，3月嗰度已經有新地鐵站啦，盧鐵。係啊，百合園站啊嘛。好啊。哦，OK。係啊，45分鐘。去到20號先放假。嗰隻假俾翻嚟叫佢開。我哋將自己送媽媽情人節的禮物不人開。好啦。轉彎啊！我反咗車。你放心，我哋一定開。你係咪見到我啱啱直接衝過去個牌嗰度？我而家就幾斤奶啊！哇，犯法，好味喎！唔係真係犯法，我而家唔想彎咗。我唔即係坦白講，培根啤一定好食㗎。做咩啊？得咩獎？入選獎。我而家未到，我而家轉埋個彎就搞掂晒嘅。開飯。大佬搞唔掂，我真係好好。到站落車，小 V。太好啦，完成咗成仲要買翻去。我攞唔到安全駕駛證啊！我已經撞咗。即刻食好味。你有啊？恭喜恭喜！好啦，我而家就哇，真係20幾，我半個鐘內已經可以。點解嚟㗎呢個？我半個鐘以內已經。你成號你望下。我見到啊！光卡我哋條死嘅三文治，咁咪可以食到咁嘅。哇！我半個鐘以內已經到站啦。而家玩咩？好好味喎！一陣間再玩咯。而家要沖涼啦。哦，我而家沖涼。我而家去沖涼先啦，拜拜，一陣間見。